Hello， 粉絲們啊！而家我嚟咗 Shamrock 啦，咁我嚟到邊度呢？就係 Miracle Kopitiam 呢一度呢，有一個好特別嘅雜雪，我要同你分享。雜雪你就食得多啦，但係估沙巴嘅雜雪呢，今日呢，我嚟呢個好特別㗎，係嗌做雜果雪啊！所以呢，全部係用新鮮生果嘅，來自沙巴人做㗎。咁係有咩特色呢？而家我就慢慢講俾你聽。哇！粉絲們睇唔睇到啊？有唔有見過咁嘅雜雪呢？呢一個呢就係來自沙巴嘅雜果雪啦。全吉隆坡只此一間你食得到，全部係原汁原味啊！哇！接落嚟呢個甜品呢，好食到不得了啦！哇！原來喺沙巴呢，有好多啲特色嘅甜品呢，係我哋金坡未試過嘅喎。哇！食榴蓮嘅朋友呢，一定愛過嚟試一試啦。咁呢，呢一個甜品呢，就嗌做貓山王羅羅。OK， 係金坡只此一家啦。點解呢？因為時頭同時油婆呢，本身就係沙巴山打根嘅人啦。起嚟喺沙巴呢係相當出名嘅。咁而家因為細佬哥呢讀完書啦，我嚟金坡發展啦，所以呢，起嚟兩公婆呢都過嚟啦，就而家呢有呢個甜品食啦。哇！粉絲們，除咗有粒大粒嘅貓山王榴蓮之外呢，最緊要呢睇唔睇到啊？好 creamy 啊！你一食落去呢係淡淡嘅嗰個榴蓮香啊！我同你講，哇！呢一個呢，你一定愛試。哇！金坡飲唔到啊！呢個特色啊！呢一個呢，我同你講好香啊！原來呢係牛奶果冰沙，即係一般我喺出邊飲牛奶果冰沙，我飲唔到咁嘅味啊！所以呢個係 creamy 嘅。所以粉絲們，呢一個呢，我要大力推薦俾你嚟，你嚟入到嚟呢，你一定可以試一試。咁林媽，點解你會推介呢個甜品俾我啊？因為食得好好食咯，好特別咯。嗰時你第一次食係呢個係死嘅榴蓮咯。OK。你啱啱開咗就食嗰個牛油果。呢個講榴蓮先，你食嗰啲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味道好香啊！呢個入邊嘅料又好特別啊！因為南媽好口刁嘅。OK，你話係食嘢好奄尖嘅，係會介紹咧，係肯定咧好好食。係好特別嘅，你哋可以快啲嚟試啊！咁呢個牛油果咧？牛油果又好正啊，好甜好幼啊！呢個試。呢個雜誌又好特別咧，你又擠嗰個黑糖啊，睇你個生果由人哋揀啊。OK。牛油果啊、芒果啊、西瓜啊、蜜瓜啊，人哋揀呢個好靚好正。南媽咧南媽介紹晒俾你嗰啲粉絲啊，你都全部非富則貴㗎啦，心媽好口刁㗎啦，全部話正，呢個係非一般嘅甜品，所以咧你要過嚟試一試。記得啊！